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嘅 channel，我哋係香港中文大學統計系。上次就同大家講咗呢，點解我哋要喺呢一個係 AI 同埋好多數據嘅世界入面呢，真係要學好 R 呢隻語言啦。咁我哋今日呢，就正式開始咯喎，就想同大家講下呢，點樣去真係要安裝個 R 啦，同埋我哋會開始熟習一下佢嘅環境同埋佢嘅語法嘅。咁呢啲基礎嘅知識呢，對於我哋之後呢，要係譬如喺統計啊或者風險管理嘅學習呢，都會相當之重要噶。好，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啦。咁我哋今日流程呢，就先講咗呢，佢係點樣安裝啦，然之後呢就係個 R 嘅環境，佢個樣係點噶啦。咁啊，同佢嘅一啲 basic syntax，即係佢嘅一啲基本語法啦。好，咁我哋呢，就先講下點樣安裝 R 啦喎。咁咧，其實 R 咧都我哋喺上次嘅影片都講過啦。R 咧係一種開源嘅語言啦。咁啊，即係咧我哋係可以免費用佢嘅。咁所以咧，同埋上次都講過啦，佢係有好龐大嘅社區咧，會支援翻咧係有好多唔同好好用嘅 packages。咁所以咧，我哋就直接咧上佢官網嗰度 download 下載落嚟咧就可以噶啦。咁啊，我哋個流程咧就先會去呢一個網址嗰度嘅。咁啊，一陣間咧，我都會喺個畫面嗰度示範一下嘅。咁啊，由於咧我部電腦已經裝咗個軟件嘅關係咧，咁呢個部分咧，大家下載完咧就只要跟住佢嘅指示去做翻安裝咧，就可以用到噶啦。咁跟住咧就最尾就可以開到個 R 嘅軟件出嚟。咁跟住落嚟咧，我就開一開個網站俾大家睇下咧，係可以點樣安裝佢嘅。係啦，咁我哋咧就由上述嗰條連結咧，就嚟到呢一個嘅 R 嘅官方網啦。咁啊，首先咧，我哋會去到咧個網站咧，就會見到咧係3款咧最常見嘅 OS 嘅操作系統咧都有噶啦。咁啊，我會開晒係 Mac 同埋 Windows 俾大家嘅。咁啊，係啦，譬如我呢部咧就係蘋果噶啦。咁我哋撳到入去咧，就會係見到我呢一個網頁咧，就係專係俾蘋果機嘅。咁然之後咧，大家就可以根據翻咧你部蘋果咧係新定係舊嘅咧，就揀翻咧以下呢兩個嘅安裝軟件佢下載翻咧。咁跟住咧就係喺翻個桌面嗰度咧安裝翻咧就冇問題㗎啦。咁啊，譬如我唔係用蘋果機嘅，我係用微軟嘅，咁我就撳入嚟呢度啦。係啦，咁跟住咧就會係有呢幾款嘅。咁啊，正如佢呢度都講咗俾大家聽啦，佢係我哋第一次要安裝呢個噶嘛，咁我哋就會係入嚟呢度啦。咁然之後咧就一下子撳入嚟咧，呢一個就係我哋所需要嘅安裝軟件啦。好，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咧就理應咧就已經成功咧係安裝好咗個 R 軟件噶啦。好，咁啊，我哋喺成功安裝之後咧，就記得喺你部電腦嗰度咧揾翻好呢個程式啦，撳好晒所有嘅安裝程序。咁啊，跟住咧跟住佢哋嘅指示操作，咁啊大家咧就會成功安裝到噶啦。咁最後安裝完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咧開翻個 R 出嚟咧，我哋就一齊去研究下咧佢個界面係點噶咯。好，咁啊，我哋去到下一頁啦。下一頁就係咧，同大家介紹一下 R 嘅環境同埋佢個樣係點樣嘅。係啦，咁其實咧，當然我都會再係顯示翻個 R 俾大家睇嘅。咁其實咧 R 咧，我哋上次都有講過嘅，佢咧其實係一個 command line interface，即係命令行界面啊。即係我哋咧，其實佢主要嘅功能咧，都係透過文字去輸入同輸出嘅。係啦，咁啊，我哋咧其實個主要操作方法咧，就係咧將一段指令咧打咗落去個界面之後咧，就撳翻個 Enter 輸入鍵咧去執行。咁然之後咧，呢一個程式咧就會喺個控制台嗰度咧就會咧俾翻個結果大家嘅。咁啊，呢度可以俾多少少嘅基本知識大家留意一下啦。譬如我哋咧就因為我哋個 R 咧你輸出咗，譬如我哋有圖表啦，會有一啲計算結果啦。咁如果你想去知道翻咧佢喺邊度會儲存呢啲檔案嘅話咧，我哋都可以揾翻佢嘅工作目錄嘅。
而我哋要揾翻佢嗰個工作目錄嗰個嘅地方咧，你就可以打翻呢一個 code get WD，WD 係 for working directory 嘅。咁啊，一陣間我哋都要試一試嘅。咁啊，譬如如果你唔想用嗰個嘅 working directory 嘅，其實你自己都可以咁樣用翻呢個 code 去改嘅。咁啊，跟住咧就係咧，我哋初學 R 咧最緊要會常用到嘅就係呢個咧自助系統啦。即係咧，你其實咧會有一個新學嘅程式指令咧唔識得用嘅，你就可以咧用佢個名加個問號喺前面咧，就可以咧揾得翻咧係官方咧教大家咧係點樣用嘅。好，咁啊，我哋講到呢度咧，就不妨咧先開個 R 咧一齊睇一睇咯。係啦，咁啊，時間關係咧，我已經開咗個 R 出嚟啦。咁啊，頭先講過啦，我哋可以咧用佢嚟做一啲程式嘅。咁頭先就講咗咧，一開始想知道自己嗰個嘅工作目錄喺邊度咧，我哋就可以咁樣打啦。GETWD 咁樣咧，今次其實特登咧俾一個嘅錯誤大家嘅，因為跟住落嚟咧，我哋都會喺下一堂咧同大家講咧，究竟咧喺 R 咧要打程式指令嘅時候咧有咩留意嘅。今次咧就示範咗咧，其實咧喺 R 入面咧大世界咧係完全唔同嘅，所以咧我啱啱咧之所以會打到咧佢唔俾我咧，就係因為我打咗大街。咁其實咧你撳翻細街就會有噶啦。呢個咧就係我個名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就係我部電腦咧而家咧係個 R 咧運行緊嘅嗰個目錄嘅。咁譬如咧我唔識點樣用後面嗰個點樣用佢嘅，咁我就打個問號喺前面 get WD。咁呢個時候咧就會係原來咧係佢會彈咗咧嘅一個介紹俾我哋知道咧就係點樣用嘅，係啦。咁啊，譬如咧係你其實唔想打問號，你都可以打 help 嘅 help，咁啊 get WD，咁啊同樣道理咧，佢都會咧係俾翻我哋知道咧，原來係咁樣用嘅。咁又譬如咧，你唔識得咧係唔知佢嗰個 exact name， 即係唔知呢一個程式碼咧點樣打個名咧，你又可以咁樣咧用兩個問號去問翻。咁不過另一個咧要提醒嘅地方咧就係咧。我哋唔可以咧係有空格嘅啲嘢，所以譬如我打 working directory 咧係 OK 嘅，但係如果你中間加咗個空格咧就唔得嘅。咁啊，佢其實咧呢一個就係當你唔知道個全名嘅時候咧，你就可以揾佢去幫你咧搜尋翻出嚟嘅。咁啊呢個時候咧雖然我遮住咗，不過其實咧就係我個瀏覽器咧已經出咗嗰個嘅介紹俾大家噶啦。咁啊，所以呢度咧就係我哋好基本地咧知道咧點樣可以係自救，同埋要點樣打佢啲程式碼啦。咁我哋跟住落嚟咧就繼續啦。咁啊頭先咧我哋就講到係呢一版啦。好，咁啊到下一版啦。咁我哋呢一堂嘅下半部分咧就係咧會講埋呢一啲基本嘅 R 語法，即係 syntax。咁啊，既然我哋咧已經安裝咗 R 啦，並且知道咧佢個環境基本上係點樣運作啦，咁我哋跟住就會講下咧有啲乜嘢常用嘅程式嘅。係啦，咁啊首先第一樣咧，我哋咧要有一個好嘅習慣，就係咧我哋要打啲 comments， 即係注解。因為喺 R 入面咧，咁譬如咧大家對啲程式咧唔係咁熟嘅時候，又或者係之後咧會俾人睇嘅時候咧，所以其實我哋咧係會活用翻咧係用一個井號喺個注解前面打咗落去咧，咁我哋咧就個 R 咧就只會係咧用嚟顯示一啲文字，而唔會執行呢一啲文字嘅。咁我哋咧可以咧將呢一個嘅 code 咧就抄過去 R 嗰度睇下啦。咁我就將呢個複製，然之後咧我就搬過去 R 嗰邊啦。好，咁啊將頭先嘅 code 咧我就 paste 貼上啦。咁譬如我咁樣打落去。大家就會見到 This is a comment 呢一句咧，原來係冇執行到嘅，就淨係咧做咗呢一個，我將呢一句嘢咧就咁寫一字出嚟，所以就做咗呢個啦。
咁所以咧，我呢個咧就係介紹咗我會咁樣嘅。咁所以咧就係如果你有一啲注解又唔需要俾 R 佢執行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打埋落去，俾個井號佢，咁就係一個好嘅習慣啦。咁我哋咧就去到下一個咯，下一個部分就係呢一個 variables 變數。咁呢一個係相當之重要嘅，因為我哋要用 R 咧去做唔同嘅計算嘅時候咧，一定會有好多唔同嘅變數嘅。咁所以咧，我哋其實個語法咧就係咧，你可以有一個嘅變數，一個 variable 咧，你就俾一個名佢。而點樣改個好啲嘅名咧，我哋都會喺下堂咧再詳細啲講解嘅。咁嗰個用法咧就係咧，我哋想將一個數值咧，或者係一條算式咧，係個結果咧安落去咧呢一個嘅變數嗰度咧，我哋就會用呢一個嘅箭嘴符號或者等號，就兩樣都得嘅。不過咧就千祈要留意咧，唔好多手打咗兩個橫或者兩個等號，係因為係呢個唔同嘅打法咧，係會出咗完全唔同嘅結果嘅。咁啊，同樣道理咧，我哋就會將呢個咧擺入去試一試啦。冇啊，又複製咗啦。咁我又去翻個 R 嗰邊啦。咁我咧今次又將佢貼上咯。咁我哋咧呢度咧就會見到，首先你留意翻呢個井號後面嗰啲咧，其實都係 comments 嘅，就即係唔會執行嘅。咁我打咗落去，咁客觀嚟講有咩效果咧？我就可以打多一次個 X， 再撳一次 Enter， 就會咧出翻咧，原來佢已經咧係儲存咗我哋想要嘅呢個5嘅數量啦。咁啊，同樣道理打個 Y， 再撳一次 Enter， 即係輸入鍵，咁咧就會出到呢個10出嚟啦。咁即係其實咧，佢已經喺個系統嗰度咧儲存咗我哋所想要計嘅數字。咁啊，下一個部分咧就係咧，呢一個都係大家留意一下先啦。即係其實咧，因為我哋佢呢個係一個統計嘅程式。咁我哋咧呢個嘅 R 咧就會對於咧呢啲嘅 data type， 即係數據類型咧係非常之敏感嘅。即係我哋咧要分清楚咧，係譬如究竟你嗰樣嘢係一個數字啊，定係一個文字啊，定係一個係邏輯變量，即係咧係一係就係啱，一係就係錯。咁啊呢度都3款係最基本嘅。咁我哋咧其實喺 R 入面咧仲有更加多唔同嘅類型嘅。咁啊所以咧係你要留意一下呢一個數據嘅類型啦。咁啊去到呢度咧，我哋咧就會再講咧係究竟 R 咧平時點樣幫我哋做嘢嘅。譬如咧其實就係佢有好多唔同嘅 functions 函數。咁啊我哋咧就係會基本上咧就係靠呢啲嘅函數咧去運用個 R 咧幫我哋做唔同嘅工作啦。咁啊譬如呢度咧呢一段嘅 code 有3行，佢做咗啲乜嘢咧？咁其實大家就會見到啦，呢度咧係 numbers 就係個變量，我哋就將呢度1、2、3、4、5嘅呢一個物件咧就係安咗落去咧呢一個嘅變量嗰度。然之後咧 mean 即係平均數，我哋咧就係用呢一個 mean 咧就係一個嘅 function， 一個函數咧去對應翻咧呢一個嘅變量 numbers， 就計翻個平均數咧，咁就再將佢咧係因為呢個係 assignment， 即係將佢安落去啊嘛，咁就會呢一個咧就計完咧就係個平均數啦。咁所以最後咧我哋再加一個 print， 就係列印啦，就會將咧呢一個嘅平均數咧就會顯示翻出嚟噶啦。咁啊，我講咗咁耐咧，我哋不妨擺喺個 R 度試一試啦。咁啊，我複製咗啦。咁啊，再放翻過嚟 R 呢邊。咁我就咁貼上啦。咁啊，大家發現咧，哎呀，有咩錯咧？又係下堂會繼續講嘅。咁不過其實呢度都好簡單講咧，因為我哋喺個 PDF 複製過嚟嘅時候咧，我哋咧就一次過將3句合埋咗一齊。咁樣就唔得嘅，咁所以我哋咧就要將佢分翻開佢。咁啊，你有幾個方法嘅？第一個方法咧就係打翻個分行啦，每一行抄翻啦。咁另一個方法咧，其實就係咧你可以加個 semicolon 分號喺中間咧，咁佢就會分得翻開係3段嘅曲噶啦。咁所以咧呢度咧就係 total 咧總數咧佢計咗3樣嘢嘅。首先就將呢一個咧擺咗落個 numbers 度，然之後咧就係將咧呢個 numbers 咧就幫佢計一計平均數，就擺咗落嚟呢一個 mean value 嘅變數入面。然之後最後咧就將咧佢呢一個嘅 mean value 咧係計完係3噶嘛，咁就會將佢咧列印翻出嚟，就會係顯示到個3俾我哋睇到啦。
好，咁啊，我哋再繼續啦。咁啊，其實咧，跟住咧呢度咧，因為我哋今堂咧都係好簡單咁講一講咧 R 咧係點樣用，同埋係有咩功能嘅。咁啊，其實咧我哋更加複雜嘅，譬如係一啲係 if loop 啊，或者係 for loop、while loop 咧、while loop 咧呢啲嘅係好普遍嘅程式上面成日都會用到嘅 loop，即係回圈咧，其實都一樣做到嘅。咁啊，呢一個咧就只要大家咧隨住一路用熟咗咧，就知道佢個語法咧要點樣打嘅。其實就同其他嘅 programming language 其他嘅語言咧就大同小異啦。咁呢個大家睇就知噶啦。如果 x 係大過 y， 咁咧就係咧要將佢咧顯示翻係 x 大過 y， 調翻轉咧就係就會顯示翻個英文啦。咁我哋咧而家又會將佢擺落去咯。咁啊，我又再轉翻 R 個畫面度啦。好，跟住咧就係 x is not greater than y 啦。咁大家就會好奇，咁點解咧？因為我哋頭先喺上面打嘅 x y 咧，其實就仲喺度嘅 x 係5啊嘛，y 係10。咁呢度咧，其實就會連帶到落去咧，我哋就係咧用緊呢一個嘅 code 呢一段嘅語句咧，就係去檢查翻咧究竟咧5咧係唔係大過10啦。咁而家咧就係根據呢一個嘅程式咧，就知道咧原來咧5係細過10嘅，咁所以咧就俾咗呢一個結果我哋啦。咁啊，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其實咧都已經講咗咧係好多新嘅 concept， 好多新嘅概念俾大家嘅。咁所以咧我都會係將咧係其他嘅內容咧擺去之後嘅片嗰度嘅。咁啊，我哋今日咧就嚟翻一個總結啦。咁我哋今日學咗啲乜嘢咧？我哋咧就學咗咧係安裝 R 嘅基本步驟啦。咁跟住介紹咗 R 嘅環境同埋點樣用佢啦。咁啊，再同埋咧，我哋都已經知道咗一啲係最基本嘅語句點樣可以用佢嘅。咁啊，我就鼓勵大家咧多啲咧喺安裝完個 R 之後咧，就自己咧做多啲實驗。咁啊，尤其是係試下咧做多啲唔同嘅 variable 變量。再做一啲運算啊咁樣咧，咁大家咧就會咧越實踐得多咧，就會越咧舒適嘅。咁啊，最後咧就多謝大家咧嚟到我哋嘅影片。咁啊，我哋下一堂咧就會繼續講 R 咧嘅嗰個命名嘅法則，或者係個語句咧要有啲咩要留意嘅。咁啊，我哋下條片再見。咁啊，我哋就下次約定你，拜拜。